好，大家好，今日同大家介紹一個 3D 打印嘅原子結構模型。咁大家望到呢個原子結構模型呢，包括我哋原子核、一個電子同埋咧電子殼層，咁做個座嘅。咁大家望到呢，喺呢度嚟講呢，或者我首先同大家講下呢，譬如話假設我要學生呢去製咗個碳嘅原子嘅模型出嚟。咁首先嚟講呢，我哋要學生嚟講呢，就將個原子核呢就擺落去嗰個電子殼層嘅中間。咁大家望到咧喺個原子核嚟講呢，大家望到呢，佢會係有一個中心嘅位置呢，呢個窿呢，就預係到時篤住咗喺呢個嘅左上邊。另外呢，佢左同右呢都有兩個窿。咁大家望到嗰兩個窿嚟講呢，基本上呢，就我哋呢就拎嚟呢係擺入去我哋呢個電子殼嘅裏面啦。咁大家望到嚟講呢，咁我首先嚟講呢，譬如假設今次為例呢，你見到呢，我哋左右咁篤住咗啦。咁呢度嚟講呢，係特登咧設計嘅時候少少緊呢，就等佢咧可以篤得實少少，係啦。咁另外呢，由於碳嚟講呢，佢嘅最外層有6粒電子，咁所以呢，我哋會要學生呢就先數咗有6粒電子出嚟先，2、4、6。咁其他另外多出嚟嗰啲我哋唔需要用噶啦。咁然之後呢，就會問學生究竟佢點樣去砌。咁譬如假設第一層嚟講呢，我哋只可以最多可以容納到2粒電子嘅話呢，咁你最內層最接近原子核嘅話呢，呢度第一粒。咁另外呢，呢個呢係第2粒。咁第一層填滿咗之後呢，咁我哋就另外呢4粒呢，我哋就會係依據呢咁樣擺上去第2層，1、2、3係啦，同埋第4。咁大家望到呢，基本上嚟講呢，如果係咁嘅話呢，就已經呢係做完咗呢我哋呢一個嘅電子模型噶啦。咁佢最尾嚟講呢，大家望到個底嚟講呢，佢有個位呢，俾你可以篤住咗我哋呢個原子嘅中心呢。咁我哋呢個模型嚟講呢，基本上呢，咁樣已經製備好㗎啦。